大家好，我係李之瑩醫生，係一位口腔頜面外科嘅專科醫生。今日咧想花少時間同大家分享下關於正頜手術嘅事項啦，同埋會同大家分享一下過往嘅一啲病例嘅。我想問下咩叫正頜手術啊？係咪同整容差唔多嘅嘢嚟㗎？OK， 嗱，正頜手術咧個名咧都已經話咗好多嘢俾大家聽㗎啦。正係代表改正、矯正咁嘅意思啦，而頜就係代表頜骨。頜骨即係邊度咧？其實講緊上顎、下顎、下巴同埋牙齒呢個區域嘅。咁所以呢個手術嘅本質咧就係要矯正上下顎嘅關係為主。咁而我哋咧去做嘅時候咧，當然係會去衡量病人嘅外觀啦，呢個亦都係我哋嘅考慮因素啦。咁同埋有別於係就係咁純粹整容，我哋亦都會顧及病人嘅功能嘅。咁咩時候需要做呢個手術咧？其實係一個生長嘅期間，上下顎嘅關係咧可能唔係生長得咁一致。咁好常見嘅，譬如話下顎突咗出嚟，上顎比較細，形成一個俗稱倒及牙嘅情況啦。調翻轉，上顎好大，下顎好細，又形成一啲哨牙嘅。左右兩邊唔對稱咧，就會形成面歪呢個情況。咁變咗，除咗功能性上，當然好多病人會同我哋講就話，如果你過分倒及、過分哨牙，其實基本上前邊啲牙係冇可能咬任何嘢，例如食麵啦、食菜葉啦、紫菜啦等等係咬唔斷。咁變咗佢哋係會主力依賴後牙多少少。咁變相咧個力係唔均勻嘅時候咧，令到後牙咧係早啲出現一啲磨蝕嘅情況。咁另外嚟講咧，個面型係唔靚嘅時候咧，亦都好影響病人本身嘅一啲自尊啦、自信心啦。嗱，正值發育時期，可能讀緊中學，可能係一啲好俾人取笑嘅一個對象啦。到大啲啦，出到嚟社會啦，識朋友、識異性，可能亦都係一個問題。咁另外嚟講咧，過分倒及或者哨牙亦都會影響佢哋一啲發音嘅，好常我哋會聽到啲漏風嘅情況。咁所以呢啲因素嚟講咧，係好適合做一個正頜手術去改善成個問題。咁你會問，咁箍牙咪得咯？咁但係箍牙其實某程度上係有啲限制。咁因為始終顎骨係得咁厚，而你牙齒嘅喐動嘅時候咧，係要喺個顎骨入邊去前後去喐。咁如果嗰個差距係大嘅時候，總唔可能將啲牙箍出個骨出邊。咁所以變相嚟講咧，就要靠啲手術去輔助，去幫助成件事嘅。咁最後啦，亦都係好值得做呢類手術咧。我哋嘅病人就係一啲睡眠窒息嘅病人嚟嘅，尤其是一啲阻塞性嘅睡眠窒息。咁呢類病人咧，有機會下顎嘅後區呢啲位置係比較狹窄。咁令到個喉嚨啦、脷後邊呢個位置會有收窄，咁從而令到佢哋瞓覺嘅時候咧出現一啲阻塞，咁而導致一啲阻塞性嘅睡眠窒息。咁變相呢類手術可以將個顎骨帶前拉前嘅時候咧，亦都可以打開翻後邊嘅氣道，令到佢哋瞓覺嘅時候嗰個氣道係再暢通翻嘅。咁我哋睇一睇一個病例啦。嗱，呢個病人嚟講咧，呢位女士。佢未做之前咧，其實佢個嘴咧，我會形容比較嘟少少，有啲哨牙啦。OK， 咁呢個係斜咗出嚟，咁亦都係嗰個下巴咧係比較後縮啲，咁形成一個嘟嘴嘅情況。咁做呢個手術嘅時候，我哋係可以將個顎骨，不論係個角度啦、前後嘅關係可以褪嘅。咁所以我哋咧可以將個上顎褪入之餘咧，亦都係可以將個角度調整咧，嚟改善翻佢嗰個嘟嘴嘅情況。咁其後亦都可以將個下巴拉翻出嚟啦，令到嗰個面型嗰個比例咧係改善得翻嘅。咁樣正面去睇同一個病人啦，咁除咗前後嘅關係唔好之外咧，其實都睇得出佢個上顎係生得比較低，而呢一個就會令到佢咧平時放鬆嘅時候咧個嘴係合唔埋啦，咁同埋咧見嘅牙係比較多，咁呢個亦都係唔理想。咁我哋同一時間亦都可以將個上顎向上去移動啦，咁啊令到控制翻，淨係笑嘅時候先至會見到上排嘅牙齒嘅。咁呢個病人嘅 X 光片咧，術前同術後咧，咁正就係想講翻就係頭先嗰樣嘢啦。我哋做呢個正頜手術係唔牽涉任何假嘅物料嘅，例如一啲矽膠啊、一啲填充物啊嗰啲，我哋係唔用。咁純粹係會用自身嘅骨去褪去一個新嘅位置、理想嘅位置。咁變相其實睇 X 光片，如果唔係我特別講過呢個病人做過手術的話咧，其實唔係真係咁容易睇得出佢係做過一個咁大嘅一個矯正嘅手術嘅。